舊年中山東區嘅銷量冠軍樓盤，點解喺今年客流量又好，銷量都好，都會直接腰斬呢？今日嚟到中山保利天郡，咁啊睇下呢個盤到底係咩情況吓，跟住就一一拆解俾大家睇。咁就歡迎收睇今期嘅中山樓市八達通，我係阿偉。今日再嚟到中山保利天郡，位於呢個旗江新城嘅核心區啦。咁啊，隔離就係寶龍城。咁呢兩個盤咧，可能好多街坊都有了解過。呢個盤啊，舊年嚟講喺東區就係 Top One 嚟嘅銷量嚟講。咁就好多街坊都嚟睇過啦，而且好多都係入咗手嘅。但係今年即係25年啦，講翻舊年啦，等於25年嘅年中開始，市區同埋東區呢邊陸陸續續會有啲4代出咗嚟啦。咁就好多街坊選擇會多咗。咁作為咁就由於呢個咁嘅情況啦，咁就係銷量啊、客流量啊呢啲都下降咗嘅情況下呢，保利集團呢個發展商呢，對於呢邊嘅一個價錢都作出咗一個調整嘅。咁而家都係講緊係13,400蚊一平方嘅啫。咁對比以前成2萬蚊嘅呢個價位呢，就可以話抵咗好多嘅。咁作為呢個保利嘅天字系，大家可能會有少少了解。保利嘅系列之中，天字系係最 top 嘅，最高一個級別。咁就可以同大家講翻呢度到底有啲咩配套，或者咁多業主啦，可以見到揀咗呢度嘅一啲原因。首先呢度嘅教育資源非常之優質，咁就好多本土人啊，中山本土人咧都會選擇呢個盤，即使佢當時買貴樓嘅時候都會揀呢度，就係為咗小朋友有一個更好嘅教育資源、更好嘅學校去讀書。隔離就係呢個新起好嘅一個叫做中山本土嘅一個網紅中學、松苑中學新校區嚟嘅，所有配置、教育嘅硬件設施等等都係最好噶啦。咁仲有呢度嘅入讀嘅小學呢，就係省一級水雲軒小學，周邊更加係一共有17間學校咁多嘅，包埋幼稚園嚇。咁天郡呢度都會有自己起咗個幼稚園，咁就交俾政府去打理嘅。咁另外一方面呢，有啲香港街坊過嚟呢度就係為咗都係享受生活噶啦。咁呢度住起身到底會點樣呢？首先商業配套方面嘅話呢，呢度過去富日城、過去 Coco City 呢啲呢都係5分鐘嘅車程就到啦，自己揸車好快嘅啫。咁另外一方面山姆啦，舊年中山開咗第一間山姆咧，呢度過去我頭先試咗啦，揸車10分鐘。另外一方面隔離頭先講咗寶龍城，寶龍城係呢個做商業聞名嘅呢個發展商咧，佢亦都會喺佢哋自己樓盤樓下就會開翻呢個11萬平方嘅一個商業體。咁之後呢度都可以共用到佢嘅呢啲商業配套啊嘛。咁仲有一方面咧，街坊過嚟，香港街坊過嚟咧，比較關心嘅一個點咧，就會係呢個交通方面嘅嘢。咁呢度暫時就未有樓巴嘅，但係就可以去到富日城嗰邊搭直巴返香港，太子荃灣等等呢啲都係個零鐘車程就到噶啦。咁如果唔想搭車，有自己揸開車嘅朋友咧，呢度就係出面路口就係長江路，長江路接駁呢個博愛路。再上深中通道，返到去前海灣或者係福田口岸，都係講緊1個鐘左右嘅啫。咁其實就好方便嘅。仲有一樣嘢就係呢度其實係屬於一個地鐵上蓋嘅物業嚟嘅。呢度就係旗江道站，就喺路口。呢度行路出去600米，咁大概10分鐘啦，行路10分鐘就到地鐵站啦。咁就可能有啲香港街坊會有少少唔習慣，但係喺大陸。所謂大陸咧，因為面積所有土地面積都會比香港大好多，所以呢啲交通配套就唔可能每個屋苑樓下全部都會有齊嘅，更加適合自己可以揸車，咁就都 OK。咁可能長者嗰方面咧，咁就其實樓下咧都會有巴士線，咁但係就相對冇咁方便咯。呢樣都係小問題啦嚇，因為大陸呢啲公共配套就越嚟越完善嘅。咁頭先講咗衣食住，講咗衣食住行呢啲啦，有一樣嘢就係醫療方面啦。咁就
周邊10分鐘到12分鐘車程就係有2間三甲醫院，分別就係呢個中醫院新院區同埋博愛醫院嚇。咁啊，另外如果有簡單嘅頭暈身慶等等嘅，路口200米咧，亦都會有呢個社區醫院。咁而家大陸對香港人嘅呢個照顧程度就越嚟越睇重啦，好多醫院都係陸陸續續支持緊長者醫療券呢樣嘢嘅，所以亦都係俾到香港街坊嘅一個保障。其實講完呢啲咧，點解保利天君有咁嘅配套，隔離寶龍城又係咁嘅配套，但係寶龍城先係賣緊11,000到12,000蚊，保利天君呢度要13,400咧，相差2000蚊係相差喺邊度呢？其實可以睇得出天字係就知道啦。首先早2-3年，保利呢個發展商喺呢度攞地嘅時候，作為一個地王嘅一個地位攞呢笪地嘅，即係等於叫做當時最貴嘅地價嚟攞呢笪地。咁保利亦都好睇重呢個樓盤嘅發展啦，所以佢亦都係以天字係去命名嘅。所以各方面無論係園區嘅設計、園林內園同埋呢個我哋嘅房、我哋嘅樓嘅用料用材等等咧，全部都係最 top 嘅。咁講到園區設計咧，就跟住我哋鏡頭再去逛下內園先。好，首先就嚟到我哋嘅會所區域，可以見到咧，我哋呢度有恆溫泳池，亦都有健身室㗎嚇。咁啊，泳池呢邊咧我就唔入去影咁多啦，因為可能唔係咁方便。咁呢度咧就係健身室嘅位嚟㗎嚇。呢邊嘅健身器材咧，我就咁立咗下眼咧，亦都幾齊全嘅。各方面嘅各種類型嘅健身設備咧，亦都好多喺度，而且亦都有屬於女士嘅瑜伽室嘅一方面啦。咁啊，再過嚟呢邊睇睇啦。咁因為入邊咧有其他可能業主喺度健身緊，就唔好影響佢哋啦。呢個就係泳池位嚟㗎啦，我哋嘅室內恆溫泳池。不過就入門口喺隔離嗰邊嚇。再過嚟呢邊，亦都會除咗呢啲符合年輕人嘅呢啲健身啊、游水啊等等呢啲活動咧，呢邊亦都會有乒乓波室。呢邊咧，乒乓波室喺隔離，呢邊就係俾小朋友嘅一個溫書嘅位，咁啊，亦都會有相應嘅工作人員喺度同你看護小朋友嘅。再隔離啊，亦都會有符合我哋年紀大少少啊、長者朋友啊一個活動區域啦。呢度亦都會有棋牌室等等嘅活動場所，安排咗係2個棋牌室喺度嘅。有麻雀台啊，或者各類型嘅棋牌類嘅嘢都會有嚇。再過嚟呢邊可以睇睇我哋嘅私宴廳，私宴廳都係做得好大氣嘅。咁除咗棋牌室呢啲嘢咧，呢度更加會設置咗一個私宴廳。咁呢度就放咗張大圓台啦，可以接待10幾個朋友喺度食飯都 OK 嘅。咁今日入邊廚房嗰度有啲電器嘅嘢升級緊嚇。所以就呢度嘅燈開唔到啦，大家將就睇一睇。呢度就係一張15人嘅台嚟嘅。再過嚟呢邊咧會有個休息區。食完飯或者食飯之前，大家喺度傾下偈。呢度有張茶台啦，飲下茶咁亦都 OK 嚇。所以會所呢度嘅設備咧都好齊全嘅，而且一落樓唔使出屋苑啦，屋苑內部就配咗間便利店俾你，而且我頭先入去睇過，就同喺香港嘅七仔差唔多嘅啫。各樣嘅飲料啊、酒水啊、煙啊、零食啊等等，亦都 OK 嘅，亦都會齊噶啦。物管中心就喺隔離，平時有乜嘢需要物管協助嘅，落嚟呢度揾佢哋就得噶啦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上去園區睇睇咯喎。咁我而家咧就嚟到園區嘅其中一部分啦。保利天字係，所以咁高級別咧，因為佢考慮嘅嘢非常之仔細同埋細緻。首先呢度會有一部分俾小朋友玩嘅地方啦，好似你之後買咗呢度有帶住仔仔啊小朋友過嚟嘅話，都唔需要離開屋苑，直接帶佢落嚟樓下就已經有好多娛樂設施俾佢可以玩到啦。
咁啊，前面咧亦都會設置咗各種各樣嘅設施，亦都有好幾個大草坪喺呢度嘅。咁因為而家咧大陸呢邊會比較流行一個露營嘅呢個旅遊項目，即係週末啦，唔係長假嘅情況下咧，咁啊一家大細出去搭個帳篷喺出面野餐、燒烤等等咁樣玩下咧，叫做放鬆下心情，咁亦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咁喺大陸咧亦都會好流行。嗱，咁行到嚟其中一塊草坪呢度啦，佢雖然唔會話太大嘅面積，但係你話幾家人喺度一齊玩下，或者隔離嘅街坊鄰舍啊一齊玩下咧，亦都 OK。而且佢係其中一部分，每一棟落樓都會有唔同嘅相應嘅呢啲配套喺度嘅。你話草坪啦、小朋友玩嘅嘢啦，甚至乎係大人嘅一啲健身、老人長者嘅一啲簡單嘅健身器材啊，好似呢啲咁嘅休息區咧，全部都會有嘅。咁就而且咧，每一棟嘅樓下都會有一個運動嘅場所，比如我哋呢棟嘅樓下就會有羽毛球場，隔離嗰一座嘅樓下咧就會有一個5人嘅足球場。足球場呢樣嘢我就真係第一次見啦。你話每個樓盤咧有啲籃球場、羽毛球場咧，好正常，連足球場都配埋俾你，就我真係第一次見。做地產咁多年，而且咧可以見到咧，我哋每一座嘅樓下個大堂都好大氣嘅，並且全部都係電動門、自動門嚟嘅。嗱，呢個位又可以見到我哋一部分嘅小朋友娛樂設施喺度啦，水滑梯啊，呢啲全部都會有嚇。而且可以見到我哋嘅園林設計同好多屋苑唔同嘅一樣嘢咧，就係全部都會有錯落有致嘅。高嘅我哋有呢啲大型嘅樹種，中間亦都會再有一層，下面另外又有唔同顏色嘅花花草草喺度做裝飾。同有啲屋苑相比起身咧，簡單全部一片綠。你雖然可能睇到會好多，但係就冇呢度咁有設計感同埋層次感啦。咁喺上面望落嚟又好，喺園區逛、喺散步都好，嗰個感受係完全唔同嘅。好啦，睇完呢個咁有設計感同埋咁用心嘅呢個內園之後咧，我哋就上樓睇睇佢到底用啲咩料同埋裝修設計係點嘅樣啦。跟住我哋鏡頭上樓。好，咁而家就喺 lift 口位出咗嚟啦。首先嚟睇呢個單位咧，就係我最中意同埋最想推介俾大家嘅。入嚟門口第一步會見到咧，呢個係純鋁合金門嚟嘅。咁佢就會降低咗一啲重量，而且呢個實用性、耐用性、安全性等等，亦都會有喺度。咁啊，四合一指紋鎖咧，品質戶型就必須有噶啦。仲有就呢邊咧會做咗個細細啲嘅鞋櫃位嚇，咁啊基本上都可以滿足到使用嘅。咁啊左手邊呢度咧都會有個窗嘅喎，咁啊呢度會更加增加咗我哋個廳嘅對流通風呢方面嘅啦。咁啊呢個位亦都可以放一定嘅雜物啊等等放，比如落雨放把遮喺度啊等等，呢啲都 OK 嘅。過嚟呢邊設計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。咁啊呢度亦都係名廚啦，所有呢啲3件套咧，亦都會係膠標嚟嘅。咁啊國內一線品牌啦，呢啲唔使擔心噶啦。所有嘅上面嘅吊櫃啊，落邊呢啲廚櫃都會做好。咁啊呢度同埋會做咗個中島台或者做餐台嘅位，坐4個人或者係5、6個人亦都 OK。咁呢個戶型佢本身係一個4房嚟嘅，但係佢就將其中一間房改動咗。就係更加增大咗我哋個廳嘅空間感。咁呢度咧暫時設計咗一個飲茶嘅茶室位啦。咁其實後期中意打麻雀嘅朋友呢度做麻雀房咯，或者係俾小朋友喺度練琴，亦都 OK 嘅嚇。咁啊呢度大不了封翻佢嘅啫。咁個廳呢度過嚟個廳呢度佢就係一個橫廳嘅設計。咁就最主要係將個陽台呢個位剝咗，封咗窗，咁啊遠處就可以望到我哋嘅成個東區嘅景啦。左手邊有棟高樓啦，今日有啲霧啊。
左手邊就係Coco City，咁樓隔離少少咧就係富日城嚟嘅。呢度揸車過去5分鐘，咁樓下有直通巴士返香港嘅，所以就非常之方便。好啦，我諗起有樣嘢未講，樓下見到係有間學校啊，呢度就係全中山最高級別嘅一間學校，9年制嘅，而且係幼稚園到中學亦都會有，但係學費同埋所有嘅設施設備係最高級嘅一間學校，亞丁萊學校啦。咁啊，呢個廳將個陽台推咗出嚟之後咧，係非常之好用嘅，好闊，同埋帶埋小朋友或者一家大細喺度住咧，都會有好多嘅活動空間。嗱，見到而家呢度到飯台呢度咧，大概係有6到7米嘅。咁啊，再入去睇睇我哋其他嘅房間先。呢個位做咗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，另外呢邊咧就係一間客房嚟嘅。客房呢度亦都有一整面嘅窗作為採光同埋通風啦。咁呢度就係飄窗駁唔到，嗱，呢度就係一個缺點嚟嘅。保利天君呢度所有嘅飄窗位都唔可以駁，咁但係咧你就可以揾翻設計翻，將做榻榻米啊，或者做翻個櫃啊喺呢度，就落邊做個床櫃咁樣咯，咁樣嚟用亦都 OK 咁嚇，可以見到呢度嘅空間咁。因為呢度已經係做埋個衣櫃位噶啦，所以成個休息嘅空間係足夠嘅。咁洗手間呢啲嘅水龍頭啊、馬桶啊等等呢啲都 OK 啦，唔使擔心。因為而家保利特別係天字系嘅話，佢唔會用啲差嘅嘢俾你嘅。再過嚟呢邊一間房就係兒童房啦，小朋友房就係做咗呢個碌架床喺度嘅。咁上面咧作為休息區。下面小朋友嘅學習又好，遊玩嘅玩樂嘅區域亦都 OK 嚇，同埋而家呢啲咧，呢啲洞板喺大陸好興嘅，可以好多用途，放唔同嘅架上去，可以做放嘢啊、放置物品啊，或者掛啲衫啊、鞋襪啊，咩都得。咁啊，呢個位望出去咧，都係望翻我哋東區嘅景觀啊，而且後期因為樓下已經係做咗呢個亞丁萊學校啦。所以佢之後前面係唔會再有任何遮擋嘅。咁過嚟主人房咧，亦都係同一片景觀嚇。主人房呢個窗咧，都係望同樣係我哋東區嘅景嘅。咁就視線啊，各方面景觀都係一樣。特別係夜晚着埋燈之後咧，前面有啲矮山，矮山後邊咧就係我哋嘅東區嘅成片嘅居住夜景。可以見到。我哋望翻嚟呢邊嚇，擺張1.8米嘅床喺度，咁啊三邊落床位就唔使講噶啦。呢邊亦都會有一個窗可以通風，咁啊做梳妝台嘅話，亦都好啱女主人，因為有啲自然光線喺度嘅話咧，化妝都會靚啲，係嘛？有啲朋友可能有留意到，我哋呢度每間房甚至洗手間都會有呢個紅色嘅掣。呢個紅色嘅掣到底係咩作用呢？就係同我哋嘅物業中心有連網嘅，只要有啲，譬如話老人家長者講句唔好聽跌親，或者喺洗手間跌親，直接撳呢個掣，物業中心嗰度就有人即刻聯繫你，聯繫屋企人嘅你嘅仔仔啊，或者年輕一啲嘅接到電話嘅，即刻睇下咩事，或者有需要嘅話直接幫你報警等等都得。咁雖然聽起身唔係幾好聽，但係呢個作用或者對我哋嘅安全保障咧係好有作用嘅。咁啊，另外呢個房咧，呢個107本身4間房嚇，咁啊頭先見到改咗茶室啊嘛，但係我依然覺得係呢個係最適合香港街坊嘅，因為香港街坊喺香港住開，可能啲面積稍為細少少嘅，咁過到嚟呢邊咧，肯定係享受噶啦。咁首先有個大嘅廳，有個休閒空間。咁就唔需要太多房去住嘅，咁可能4個人啊、5、6個人啊，翻嚟呢度住3間房咧，係完全足夠嚟使用噶啦。所以我自己個人嚟講，就最推介呢個戶型。咁當然可能有啲朋友咧冇咁多人一齊住嘅，咁啊，我哋亦都會有啲細則少少嘅，咁我哋就而家過去睇睇先。
嗱，呢個位咧，頭先漏咗講，呢度咧都係基本上係可以自己用到噶啦。呢個1074房嘅戶型自己用到，而且發展商咧仲有呢啲細節嘅考慮啦。呢啲嘢買完送翻嚟，冇手攞鎖匙啊、開門啊咁樣都可以直接掛喺度先。開咗門再慢慢入屋。咁就呢邊會有個89平方3房嘅戶型。好啦，呢度就係細則少少嘅，但係設計得非常之溫馨。廚房位，廚房呢度做咗個 U 字位下 ，U 字型廚房，當然都係明廚嚟嘅。咁就比如你兩公婆喺度煮飯啦，或者兩個女人喺度煮飯又好，一個煮飯，一個喺呢度切嘢或者洗嘢等等都 OK。咁雪櫃位唔會好大，擺唔到雙門雪櫃啦。咁呢度可能會稍微差少少，但係佢可以買個高啲嘅。咁有翻咁上下大咧，呢度3房咧，亦都夠我哋5、6口人用嘅雪櫃啦。過翻嚟陽台，陽台呢度都係望住東區方向。落邊咧，呢度望得更加清楚啦，就係亞丁來學校前面成一個片區，全部都係佢哋嘅學校學區嚟嘅。咁右前方。可以拉一拉近鏡啊，攝影師。右前方就係松苑學校啦，松苑中學就係而家中山嚟講比較 top 嘅一間學校嚟嘅。咁就係遠處嘅都係依然望到我哋嘅 Coco City 啦，富日城嘅方向嚟嘅。入嚟再睇睇啲房，呢邊唔係交標嚇，大家唔好誤會。咁交樓標準咧，裝修會簡約少少嘅，但係呢期搞緊一個活動嘅話，除咗頭先降價，開頭已經講咗降價啦，而且發展商仲會送10件套嘅家私家電，會有餐台、餐椅、梳化、電視櫃，仲有啲冷氣等等呢啲10件套，基本上可以話拎包入住噶啦。主人房嘅床都會幫你配埋。首先嚟睇咗個主人房先啦，呢個位已經一整面嘅衣櫃啦。所以主人房兩個人嘅衣物或者被鋪等等咧，都已經夠位放噶啦。洗手間中規中矩啦，唔大唔細。咁入邊個沖涼位咧，亦都夠嘅。呢度飄窗位頭先就講咗啦，呢個飄窗位係打唔到嘅，所以咧你可以考慮翻呢度做個休息區，休閒啲嘅。平時夜晚冇乜嘢做啦，兩公婆喺度傾下偈，或者就喺度睇睇書。飲啖酒咁亦都 OK 嘅嚇。隔離呢個位咧就俾女主人做翻個梳妝台喺度咯。咁都考慮得好周全嚇。床就1.8米嘅床啦，空間就係咁上下，89方嘅，畢竟都係。但係89方佢依然係做咗2個洗手間。呢度就係其中最細嘅一間房嚇。咁就俾小朋友用，因為呢度光線好啊，我就更加建議你俾小朋友去住呢間房嘅。呢度光線好，通風好。同埋呢度就有啲心思喺度啦。首先上面可以做個書架，跟住落邊呢度咧就係書台嚟嘅。你話小朋友喺度擺電腦，或者喺度睇書、讀書、溫書等等各方面都得。衣櫃位亦都有嘅。另外仲有呢邊一間房，呢間房交俾你嘅時候咧就係清水嚟嘅，咁要自己封一下窗，同埋後期嘅呢啲。地面要搞一搞，不過呢啲都係小錢啫，我預計2萬蚊左右可以搞掂啦。洗手間冇咩太多嘢講噶啦。咁做翻個總結啦，呢度保利天君從2萬蚊2字頭到而家13000幾、14000幾就可以入住，拎包入住嘅話，我覺得係非常之抵嘅。好似講緊頭先嘅107方4房可以做翻4房噶嘛，咁都係5、6萬咁上下可以搞掂啦。而且呢度係東區，可以享受到各樣東區嘅配套，商場又好，交通又好，醫療，同埋最緊要嘅呢度一個教育。呢度嘅教育資源真係冇咩其他盤可以比得到噶啦。咁睇咗咁多盤之後寶龍城我頭先都去睇過，所以呢度嘅裝修用料各方面嘅配套等等，
我覺得係值呢個2000蚊嘅差價嘅。所以如果感興趣嘅朋友咧，不妨 call 阿偉。咁咧，我哋公司亦都會提供專車去接送，同埋全程冇費用嘅呢個睇樓服務嘅。咁如果感興趣嘅，記得 call 我，或者俾個 like 我哋。拜拜。